腸粉好熱同埋好滑。飛毛腿導彈嚟啦，直衝巴格達！嘈咩八百炸埋你啊嗱！哦，讓開讓開，後菜人要走佬啦！停車！停咩車啊？話明飛毛腿導彈啊嘛，飛站！搏炒啊！演咁急嘢又唔嗌點心名咁點得㗎？嗌名係嘛？唔似貓唔似狗，師奶淫得很。咩嘢師奶淫得很啊？自己睇啊！鮮蝦銀針粉，唔似貓唔似狗係咩啊？魚翅包魚翅餃。咁講嘢都有嘅，你邊處鄉下㗎？我邊度鄉下關你咩事啊？你飲茶啫嘛。咁晦氣㗎！茶真係死老狗。魚翅包魚翅餃仲有排骨，推我架姐。呢個係有禮好多啦。好上分。呢個後生仔去前度啊。上分。梁哥，呢排李 Sir 夾得咁緊，你知㗎啦。我哋講數，要轉下方式，灣仔個地盤，就用山羊牛肉嚟做代號。好啊，大爛熊，以前我都算益你食過唔少好嘢㗎啦，今日你應該俾我食咗呢碟山竹牛肉啦啩？俾你食咗我碟牛肉啊！我點向啲馬仔交代啊？挑，你大我啊！你當個西環啲鳳爪係流㗎？咁講落去，都係兩敗俱傷嘅啫。如果你俾碟牛肉我食嘅，我將旺角兩檔雞雜俾咗你。雞雜我就有啦，嗱，最多我交多3碗上個月喺越南運嚟嘅蓮子羹俾你啦。蓮子羹有咩用啊？我屋企用成身菠蘿添啊！唔好講啦，我再大方啲，加多碟肉片炒河粉啊！你知啲粉幾好利錢噶啦，而家成碟粉俾咗你喎，唔夠啊？搭多2條油菜啦！油菜咩意思啊？冇咩意思噶，我諗住加你色水好睇啲啫。挑，大爛熊啊！識咗你10幾年，你都唔識轉博㗎。咁啦，呢隻牛肉我哋係一人一半。唔得，我要一個人食晒。各位唔使爭，要多籠咪得啦。吸張單先咋？吸唔吸都冇相干嘅，陣間記得俾錢得啦，隨便。獎粉，唔喜歡牛肉咁啊收翻啦。我哋牛肉俾翻你，俾翻你，送多籠臘腸卷添啊！咁滿意未啊？掟水煲。我掟落隻腳嗰度啊！狗啊！咁眼神望我，即係我係上岸。喂，你挾持人質冇用噶，佢哋又唔係警察。我唔中意啊！我中意行多陣啦，你唔好埋嚟啊！我知你斬佢10刀啊！你哋唔好嘈，聽我解釋。仆街啊！我隻塊面，唔好行啊！唔好行翻塊面啊！好揾食噶，冇問題。僆仔，你做架梁？係啊，點啊？各位，請聽我解釋。其實呢件事嘅起因呢，係我以為呢幾位師兄唔喜歡食山竹牛肉，咁我收咗佢啦。唔覺意嘅啫。仲送多籠臘腸卷添。但係誰不知道佢哋唔喜歡食嘅係臘腸卷喎。唉，天啊！試問我又點估得到呢？因為我可以大膽講句，響呢間酒樓，除咗豬肚燒賣之外，最出名嘅就係臘腸卷。點解啊？問得好。因為佢皮薄餡靚。同埋佢臘腸裏邊嘅臘肉係經過高溫嘅處理。你收聲！你知唔知你講緊咩？你邊度㗎？霍家拳館嘅，得閒隨時嚟揾我。我哋走。小姐，對唔住，其實我唔係壞人嚟嘅，我哋兩個，你受咗傷，抹佢啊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嚟得啦。行啦。
純屬誤會啫，係嘛？誒，大佬，你好似又8年啦，揸個扒先。呢條鏈好粗啊！哇，黃錦新，玉置浩二，哇，好靚仔啊，唔做明星嘥咗。走啦！